坊間好多提論到領袖嘅書籍咧，都會係一定牽涉咗一個嘅課題。呢個課題就係講緊領袖必須要有意象、有 vision。我哋見到喺但以理書裏邊第7章開始，但以理一直都見緊異象。嗱，領袖嘅書籍教我哋有異象，呢個異象係我哋自己可以編寫嘅，但係唔一定會成就嘅噃。而今日基督徒所講嘅異象咧，係從上帝而嚟嘅。我哋今日唔係追求緊我哋個人嘅榮譽，我哋個人嘅成就與否，我哋所追求嘅係上帝嘅國度、上帝嘅心意。就好似新約聖經所講，我哋要思念天上嘅事，唔係要思念地上嘅事。不過每日翻工嘅時候，我哋台頭上面放滿晒嘅係一堆堆嘅文件同工作，有一堆堆唔能夠完成嘅責任同任務嘅時候，我哋就開始顯得迷惘啦。所以我哋今日真係要求神俾我哋見到異象，我哋見到上帝嘅心意，以至我哋嘅個心嘅境界係超越咗我台頭嘅要辦理嘅文件，超越咗台頭所要辦理嘅緊急嘅事，但唔一定係重要嘅事情。有啲非常之重要，但係卻並不緊急嘅事情，嗰啲先係人生應該放最多時間去關注嘅。我哋要喺上帝嘅啟示嘅底下睇得到上帝嘅心意如何。但我哋見到原來咧，我哋得到嘅啟示越大，即係話我哋要接受嘅異象越大，要成就嘅事情越多嘅時候，我哋唔一定有能力去成就嘅。喺第10章但以理書第10章嘅係第19節啊，係一個嘅人咧，似人嘅，其實應該係天使咧，嚟到但以理嘅面前咧，就同佢講，佢就話我大蒙眷愛嘅人啊，不要懼怕，願你平安，你總要堅強。他向我說話，我便覺得有力量，說我主請說，因你使到我有力量。原來要去接受、承受、了解上帝俾我哋嗰種嘅異象，而呢種異象係大到個地步，可以我哋冇能力去承載嘅。不過，如果我哋懇求上帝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有能力喎，我哋可以接受呢一切，我哋就跟住接住你見到喺但以理書裏邊第11章所接受嘅異象，就一個更大異象，甚至乎但以理係聽完之後唔係可以明白嘅事情。但無論明白與否，我哋知道但以理所聽嘅、所知嘅呢一切，係讓佢去到屬靈生命另一種嘅境界。由嗰刻開始，佢所關心嘅係上帝嘅國度。嗱，今日我哋職場嘅裏邊，我哋所做嘅工作，除咗係我哋每一日要祝福別人，呢個係但以理書1至6章所提及嘅主題。跟住第7章到末後嘅第12章裏邊，要將呢種嘅境界提升到另一種嘅層面，就係我哋係一個普世性嘅心懷，去關心上帝嘅國度、上帝嘅旨意點樣喺地上去成就。呢個就同耶穌所教導我哋嘅禱文係前後呼應嘅，就係嗰種嘅話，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，願你嘅國降臨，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一樣。嗱，1至6章我要祝福我身邊嘅人，7至12章我要講緊嗰種心胸嘅遼闊，要完成上帝俾我哋嗰種嘅心意嘅，呢兩者並沒有矛盾。我哋唔好好高騖遠，希望一下子就跳到去成就上帝偉大嘅事情，要關心普世。但係我哋又唔可以喺我哋每日工作裏邊迷失。呢兩者點樣要平衡呢？我哋相信係每一天我哋依靠上帝嘅時候，聖靈會俾我有智慧，唔單止俾我智慧，更加有能力去承受、去承擔、去接收上帝俾我哋嘅異象。